Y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又再翻到嚟導遊哥哥嘅頻道啊！大家晚上好啊！咁啊睇下呢個咪 fit 啊，係咪讀 fit 啊？FI 又少緊個 T 嘅吓。阿 Maggie 啊，欣欣咁啊，1 2 3 4咁啊，孤獨的貓5啊 Ken 係啦，Hello 啊 Orange，Hello 啊欣欣啊 Hello 大家好啊，小吉吉子 Dorothy Vita 啊 Kenny，Hello 啊大家好啊！喂，聲音畫面正唔正常啊？正常打個1字過嚟俾我睇下先得唔得啊？整個1字嚟先啦。Hugo 咩啊 ？Hugo 乜嘢啊 ？Andy 啊話 Hugo 捉妖咩？見奇功少少心意支持，真相只有咁離譜。我都未講，你做咩離譜啊？話咁啊，多謝 Andy 78蚊嘅課金支持啊！點樣離譜法啊？點離譜啊？咁啊，今晚咪同大家一齊研究下咯。我都唔知離唔離譜嘅喎。今晚同大家研究下離唔離譜嘅，咁大家研究完咪知離唔離譜咯，係咪啊？嗱咁啊，首先咧，據目前所掌握呢個叫咩咧？欺騙香港人係啦，嗱，目前所知佢係有2個地址嘅，咁啊，之前個地址我都有略咁提過下啦，咁啊，今晚又再提多個地址啦，咁係啊，咁啊個地址啊，大家都係咯，即係都應該明啦，啱唔啱啊？嗱，咁我講個開場白先吓。咁啊，本台啊，祝各位觀眾啊，三三晚晚係啦，玲瓏就出房，幸運數字啊，用作收嘢之用，咁啊喺呢個6號門啊入去，好啦，咁而家就進入6號門啦，咁多位反骨寶寶，咁跟住好啦，咁跟住之後就要。冇噶啦，場直播個內容完咗噶啦，係啊，唔使讚我嘅，係啊，今日要講嘅嘢完咗噶啦，2分半鐘，係啊，講完噶啦，散得長噶啦，而家有冇失望咁多位？咁跟住咁啊，梗係睇下天氣好鬼麻煩啊！你哋班友仔我攞一段舊片出嚟播俾大家聽下先舊片紅色成就啦，完咗，仲有個我哋數字姐姐開緊直播噶喎，佢而家佢唔知係咪想搏我轉播佢喎？係大家覺得佢會唔會搏我轉播佢大家想唔想睇一睇佢個直播先想唔想想睇佢直播打個1字等我睇下點樣操作因為陳屋柱嗰啲我會轉播嘛，咁佢而家同陳屋柱同時開嘅，我諗佢又係咯，即係我諗佢都係想搏我去播佢咯。如果我今晚唔播佢嘅，我驚佢嬲我喎，我冇啦。咁播幾分鐘啦，我順應下你哋啲民意你哋睇下我幾好相遇咁播下係我好嬲啊！你聽日買緊嘢喎佢。嬲啊！清楚嗰個止痕係辣嘅，係興嘅，而且佢止痕時間比較耐。係興噶，夠唔夠你興小朋友可能過咩嘛？夠唔夠你興你啲手法咁好。斯文俾佢食。斯文，你哋知唔知我講樣嘢俾大家聽今日佢中午直播嘅時候佢講咗句話波好鬧心佢講緊嘢，我又講緊嘢。佢哋叫做不如唔好播咯。萬能2個字，你皮膚嘅問題，佢幫你解決。你有冇啲酸10零歲咧，個面生好多痘痘咧，好似啲暗瘡咁樣嘅。係我有少少唔係咁想播我係覺得佢阻住咗我講嘢而家。佢喺度買啲垃圾貨啫嘛，我唔想有 OT 㗎嘛。唔播啦，好煩嗰啲嘢。冇錯啦，輕微嘅燙傷，即係你炒餸。實際戇鳩又驚咩話佢戇鳩又驚佢嬲。咁啊停咗佢啦，咁佢個直播冇嘢睇。話說今日都係直播嘅嘢今日佢中午直播嘅時候，佢琴日冇蒲頭嘅，今日就蒲頭啦。你知唔知佢開直播個 opening 係講咩嘢大家估下佢 opening 嘅第一句就係話，可能怕係有 comment 問佢有冇嘢爆嘅，係啦，關於花環定嘅，跟住佢就話今日乜都唔講，淨係帶貨。喂，我係睇住佢嗰個表情，我係覺得喂，你做乜嘢你好怯咩而家定還是你係知道自己已經瀨咗屎即刻話咁斬釘截鐵話口未完，跟住咧佢個助手哇真係黑粉嚟噶，我同你講數字姐個助手真係黑粉嚟噶，佢今日冇鬧我今日數字姐個助手黑粉嚟噶，爆佢大鑊喎！大家想唔想睇好精彩，我睇翻到我笑到我肚痛你知唔知去俾自己地址OK， 咁呢一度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已經係置頂咗彈咗出嚟噶啦。點開之後咧，可以點入去我哋嘅1號鏈接，1號鏈接點擊購買，可以選擇自己合適嘅口味。有紅燒味啦，然之後有黑松露味啦。如果你係想要試下細粒裝嘅話咧，可以揀我哋第1號嘅鏈接。第1號嘅鏈接咧就係紅燒4粒。一開始就叫個助手揞住個地址，結果個助手就暴露咗個地址出嚟啦。你話佢係咪戇鳩可想而知佢個助手肯定係成日俾佢折磨嘅。如果唔係，即係唔會去做呢啲嘢咯，放冷槍咯，係咪我唔理佢拼多多免唔免運啦。呢個地址咪就係前日我 profile 嗰度咯，嗰個封面嗰度係咪就係嗰度咯。我嗰日都講咗噶啦，我嗰度啱唔啱係黑粉助手我 play 多次大家一聽住開頭數字姐講啲乜嘢
OK， 咁呢一度揞住個地址，佢係叫揞住個地址。跟住個OK， 咁呢一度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已經係置頂咗彈咗出嚟噶啦。係點開之後咧，可以點入去我哋嘅1號鏈接，1號鏈接點擊購買，可以選擇自己合適嘅口味。有紅燒味啦，然之後有黑松露味啦。如果你係想要試下細粒裝嘅話咧，可以揀我哋第一號嘅鏈接。第一號嘅鏈接咧就係紅燒4粒裝乘以3盒到手12粒，一共係59.9嘅。然後第二號鏈接係黑松露味4粒裝乘以3盒，超值一共12粒裝都係到手59.9。如果中意食大粒嘅朋友仔咧，可以試下我哋3號鏈接紅燒1粒裝3盒到手係3粒大鮑魚嘅69.9，黑松露大粒就真係冇晒啦，庫存都冇晒啦。所以建議咧今日大家去衝一衝嘅。紅燒味嘅大粒裝必須要買，紅燒味嘅，係啦，紅燒味嘅大鮑魚一定要去試試，知道未啊？真係試下。嗱，呢隻鮑魚嘅話咧，呢個係細粒裝嘅，細粒裝係40克，一隻係40克，一共一盒裏面一共有4隻，係160。改咗個地址，佢聽唔聽到啊？有人提佢話個地址出咗嚟，跟住佢就改咗個地址，佢嗱聽多次啊。盒裏面一共有4隻，係160。改咗個地址，係咪啊？嗱，即係黑粉黃嚟啊，又係啲嗱數字姐唔關我事噶，嗱呢鑊嘢嗱我冇做任何嘢係只不過你個助手唔知點解無端端咁將你個地址拎出嚟。好在嗰日，好在我前日定邊日啊？好在我冇講7樓啫。如果我講7樓咧，嗱我就真係中伏噶啦。好在我冇講，結果今日佢個助手就講咗出嚟，喂鬧佢啦，數字姐炒咗佢啦，佢爆你大鑊喎！喂而家喂千幾人睇住喎，你唔能夠咁樣樣噶嘛，啱唔啱啊？咁多謝 Winnie 50蚊嘅課金支持啊，係嘛60蚊3罐，好服，喂梗係服啦。安記啊，上環安記我望到佢抖音賣啊，199八罐，圍翻條數都平過佢啦，又係啲咁丁粒嘅，係嘛？我信安記唔信佢啦，講句真，果然河馬啲人係啊，我都話佢兩個真係好撚似噶咯。但係佢有樣嘢係好過花環定嘅，即係佢啲嘢係可以睇下啦，係啊，花環定嗰啲嘢係 no record 噶，嗱佢好多嘢都有 record 嘅佢，呢一個就係質嘅區別啦。樂播肯定少老味少眼啦，如果佢今晚我睇下佢個直播佢收咗未先，如果佢對睇咗我今日呢個直播，我諗佢肯定。同我助手，而佢仲開緊我個直播如果佢有睇我直播我係覺得佢聽日分分鐘係同我助手講，呢期有個要求我咪導遊，佢叫導遊嘅，呢期有個導遊日日都夾住我噶嘛，你仲要出啲咁低級嘅錯誤，佢肯定幫我宣揚開去噶嘛。真係唔關我事，我真係無辜，係啊，唔關我事啊，從來黑粉都冇。都係無處不在，我覺得佢應該係成日對個公仔唔好啦，應該咪多謝你100蚊嘅課金支持啊！今晚佢黑面中佢黑面咩我哋好開心，我笑得唔好黑面啦，數字啫。嗱，多謝新加坡網友10蚊嘅波子課金支持啊！咁多謝香港網友25蚊嘅課金支持啊！係導遊係啊！我真係覺得我呢條片播出嚟會唔會放咗個女仔？但係我唔知點解呢一幕即係又咁啱得咁巧俾我見到，你哋話呢啲係咪叫吸引力法則啊？我真係覺得。都唔知係佢唔好彩定我好彩，我都仲喺度諗緊係邊一棟嘅，我都仲諗住因為忙啊嘛呢幾日，我都仲諗住攤個平面圖睇下邊一棟，係啦，咁咪知道反正幾多樓都知噶啦，咁係啦，咁攞平面圖睇咪知咯，係嘛？咁陣間我仲喺度諗住問人攞嘅，因為保利之前都係我啲客嚟噶嘛，咁後間點解知佢個女助手今日突然之間講咗出嚟？我唔係講，係 display 咗出嚟，我真係懷疑佢個女助手都唔知係咪特登俾我睇嘅。分分鐘佢個女助手係有睇我啲片心諗導遊你快啲出力做盡做令到我個事頭快啲收皮等我唔使再打呢份陰功等我可以脫離佢嘅魔掌幫我出翻部戲靚妹你定靚妹叫阿永定叫阿雪呢一個你定你有咩怨氣嘅，你有機會嘅你咪同我導遊哥哥講咯，呢口氣我肯定幫你出噶你定呢鑊嘢咁歡迎新加入嘅團友多謝支持個助手花環定頂佢，喂花環定我諗唔得啦，花環定搞唔掂啦，花環定。係可能係佢助手暗戀我呢鑊嘢大領落啦，即係敵人嘅人肯定唔係我嘅人啦，係嘛？八姐抄足花環定同鹹圈嘅風格，佢哋根本就係同類人啦，係咪啊？喂嗱，大家記唔記得嗱？盤古初開我以前我點樣戳爆花環定啲大話，有冇人記得仲大家仲想唔想睇我戳爆呢個數字姐姐嘅大話嗱呢一幕經典嘅又有嗱，我好中意做嗰啲打面嘢噶一巴反手再冚過去嗰啲我真係覺得好乸正啊！咁多謝呢個香港網友23蚊嘅課金支持好啦，繼續嗱，想睇係咪？想睇即刻俾你睇啦！我都知你班友仔噶啦，等住睇住我都想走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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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清唔清楚佢話佢叫陳曉蘭跟住琴晚俾我突然之間發現哇，原來係咁樣樣嘅喎你唔得喎！你講咩大話你係叫阿 Lily 方噶嘛，親呢方噶嘛，係嘛？親呢方你點樣樣陳曉南即係我真係覺得你係同阿花環定真係好撚似咯，即係又係中意講大話，即係你唔想俾人知嘅，即係你唔想俾人知你叫咩名嘅，你咪唔好講咯，啱唔啱啊？大家話一講就講個大話出嚟，係咪嗱，
即係我一入門口就戳爆咗佢個大話啦。啱唔啱先啊？嗱，咁啊多謝香港網友18蚊嘅課金支持啊，係咪嗱？啊嗱，係呢啲方啊嘛，你原來叫阿方啊嘛，係啊，阿方係啊嘛，係嘛嗱，冇句真啊嘛。唉，大家話如何自處？喂，我真係覺得佢係好想頂啊花環定嗰個位噶，係啊，好想頂噶。啊，不過佢後生過花環定，係咪啊？佢好似4張7定4張8啊，今年係。嗱，同埋啊，大家見唔見到啊？4407啊，嗱，廣州個身份證號碼咧係4401開頭嘅，4407咧就係江門嘅，係啊，大家記住啊，關鍵字江門。咁佢後來咧就遷咗個戶口就嚟廣州嘅，咁呢啲咧我哋俗稱為咩咧？新廣州，好啊。咁佢又落香港又生咗個細路仔，到期時個細路仔，個細路仔已經有香港身份證啦，跟住到時，佢等個細路仔申請佢落香港，跟住之後佢又攞香港身份證咯，又變咗新香港咯，即係做完新廣州人，又做新香港人，跟住到盡頭去鄙視啲大陸人，跟住又當香港人係傻仔，原來係咁樣樣嘅。嗱，我睇穿咗佢窿嘢啦，而家我已經係嘛，江門4407對，冇錯啊。嗱，多謝余老太50蚊嘅課金支持啊，唔係藍藍啊，方方啊，叫方方啊，叫。做乜嘢啊？咁啊係咯，咁啊到時佢個女而家有身份證啦，申請完佢落嚟嘅，咁佢咪又有香港身份證咯？係咪啊？啱唔啱啊？做完新廣州就做新香港，哇！我都覺得佢人生嘅閱歷係幾豐富噶，係啊，講句真，唔好話同一個人嚟啊！嗱，大家望下嗱，我放大條片，大家睇啊，我都驚我錯啊，你知唔知啊？放唔大嘅喂，玩嘢啊！大家見唔見到啊？喺我哋阿方同人講埋我叫藍藍啊！方步步高升換身份，我真係心慌噶呢鑊嘢，我都慌噶，係嘛？即係我有預感今晚場直播應該都好悶噶，係啊，因為我好驚，我唔知點樣講落去好咯，因為佢又話咩武警，又話村長，係咪啊？嗱，我今晚我講啲咁嘅嘢，嗱，而家2000人，你哋班友仔一入嚟啊，嗱，人哋有言在先，方姐有言在先話，我睇下邊個去導遊嗰度睇，我睇下邊個陪佢癲，記唔記得啊？大家係嘛？你哋而家2000人入嚟睇，咁你即係你要話方落唔到台啫，喂，咁樣我好難做噶喎。點算好啊？大家話我搞唔掂喎呢啲嘢，我即係阿方姐佢落唔到台，佢等間佢又鬧我喎，係嘛？跟住又兇你哋喎，係咪啊？我係驚到時你哋一翻大陸嗰陣時，哇！阿方姐耳目眾多，武警村長一齊喺深圳關門口等你哋啊，仆你哋啊！佢有權有勢噶嘛佢，啱唔啱啊？咩一陣咩阿嬸又兇我係啊，真係好煩，係啊，真係而家我唔知點算好。越講越怯嗱，我而家啦，咁我今晚講嘅內容我寫咗出嚟啦。如果我唔講嘅有標題黨咁，同大家傾一陣偈先啦，不如好唔好啊？大家估下阿方姐有冇老公嘅？嗱，我從來冇聽講過佢話佢有老公嘅。嗱，大家估下佢有冇老公？覺得佢有老公嘅打1，冇老公打2，快手啲，傾下偈先，好驚啊，冇係啦，冇等我睇下啲人哋暗中偷聽，佢直播緊㗎，而家佢偷乜鬼嘢聽啊？咦，好多人覺得佢冇喎。喂，咁人哋有老公唔撚講唔得噶，即係而家冇，咁好啊 ，OK 啦，多謝啊。咁佢之前係有幾多個老公啦？大家覺得佢有1個老公定1個老公以上啦？大家覺得佢係有1個老公定還是1個老公以上？如果覺得佢有1個老公以上嘅，打個1，係啦，覺得佢得1個老公嘅就打個0。哇，3個、2個、4個。100個100個嗰啲冇，2個隱形老公好多，1個啦，好多人都覺得佢係有1個老公啊，1個老公以上。哇，你哋點樣睇得出㗎？你哋喂，我想聽下你哋個論述根據。嗱，有人話佢有4個老公，至少2個、3個。喂，點覺得先？你哋點覺得先？嗱，咁多謝阿 Micky 78蚊嘅課金支持啊！10個又誇張得滯，22個出嚟做咩？22個老公係咪啊？呢啲都係靠離婚起家㗎啦，做乜嘢你哋？情夫唔計情夫，淨係計領結婚證嘅，覺得佢有幾多個？淨係計領結婚證嘅，靚咯係嘛？佢似雞，乜嘢雞啊？烏雞啊？定老雞啊？10個2個係啦，2個3個8個叫8姐，5個至少3個，即係夠姣就老公多，係咪啊？夠姣就老公多，你哋個論述根據咁好啦，咁我又問下你啦，嗱，佢而家47、48。咁你哋覺得佢一段婚姻係維持幾耐啊？你哋個個話佢2-3段婚姻嘅，至少都係咪啊？咁你哋覺得佢一段婚姻係維持幾耐啊？估下先，一段婚姻維持幾耐嗱，開放題目，有你哋估下半年至1年、1年、2年、5年，1萬我啲唔領證啦。